今日咧，我哋都係打故事或者係做節目。大家有冇見到我嘅成員陣有咩唔同咧？俾大家睇下，唔錯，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嘅我嘅職業又唔同咗啦。我嘅職業係啦，又攞啲咩喎？冇嘢。我嘅職業咧由暗殺者變咗做呢個係，我睇一睇翻先。呢個應該係，唔理係咩，總之係勁過暗殺者。咁今日我哋首先嚟打下元素模先，係啦。之後我哋再去玩故事模式，開始。有啲咩好？嚟啦，我哋開始。お呼びでしょうか。又係啲白色黑人做嘅嘢。不過有時咧就唔會有呢啲白色嘅嘢。呢個盾牌角色。有獸人形態。嚟變身。哇！獸人形態。我玩呢個色。避けられると思う。余裕だ。搞掂，輕輕鬆鬆。SSS。想定內の結果です。有 SSS。咁依家我哋一陣間再翻嚟打元素門啦。我哋去玩我哋久違嘅故事模式。獎勵有咩啊？買啦先。買做咩？我哋去玩故事，呢個故事。7地下城的規則。呢個可以飛一飛，我想直接跳去。では參りましょう。邊個好？呢個係 LV1。僕を信じてください。よし。僕の番だ。不過我睇下邊個攻擊力。僕を信じてくだ體さい。力攻擊力用呢個比較好啲。我好中意升速啊！快速邊就係入場，就咁啦。用我哋轉咗職嘅成績去打。係咪真係要清？好似真係要。唔係唔使。要。やるか。こっちの番だ。丸見えだ。無駄だ。影突。これで終わりだ。おい女か。突き刺せ。
個可以幫我哋回血嘅一個角色，殘酷的妖怪波哥。こっちの番だ。捉えた。正面遅い。就清呢個咧。食らえ。そこだ。丸見えだ。取ってみろ。こっちの番遅い。好準嘅。丸見えだ。防護盾，我真係有種佢個護盾爛咗，所以佢就冇咗個防護，つまらないや。佢就你就可以好輕鬆將佢打低。繼續。効率的に攻略しないとな。ウォーミングアップでもするか。これでこっちの番だ。途絶えた。清什麼？取ってみろ。聽唔到，我教。幫手回血嘅一個神。終わりだ。丸見えだ。無駄だ。傷に突き刺せ。嗰邊。取ってみろ。我呢個唔準定好啫。そこだ。おい呼んだか。終わりだ。こっちの番遅い。丸見えだ。これでこっちの番だ。丸見えだ。切り刻んでやる。おい呼んだ。終わりだ。持ってみろ。これでこっちは無駄だ。僕にお任せ。靠！哇！終わりだ。悪くない戦いだった。用咗其實死啦，多咗嘅。繼續。唔睇故事。話 boss 會唔會難打㗎？我係再交把落去，佢睇邊把好啲？呢個突破下先啦，唔得。神聖與力量加光之力量。會唔會有雙劍啊？咁開打，開住開打，大個波喎！嚟啦嚟啦嚟啦，好難打嘅一隻。你唔開？幫手。
少年おい呼んだぞ太邪こっちの番だ这咋没有停啊？てめえは我要是说二没有这么多，我没有那把火，我去防冰跑了，こっちの番防了，还有呢，别防了，我已经梦达了，對，已經破啦，不過都係打佢好低傷害，嘣，絕招可以用嘅出嚟，好，佢呢度不得了，不容易啫。遊び一瞬で切り裂いて唉，死人嚟，死人嚟，懵吧，終わりだ経験値に加算唉。しつまらない相手だStory 試練的戰場，立即移動，我哋打下先。哦，好啦，明白。呢個會唔會算係更新咗嘅內容啊？我哋不如打過試下。無規則，開始啦！我哋嘗試下啦。我哋加啲人落去。好的。では參りましょう星アメージング獵人管理，我想追佢升喎，我要追佢升。LE24，呢個升 LE24 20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，哇！我錢大把，呢個都可以升係嘛？可以突破？冇啊。OK，就咁樣先。呢個唔玩過，我哋扭真。一去24，仲有咩風吹嘅東西？就咁樣啦。僕を信じてください。アメージング僕を信じてください。到時再將全部一次過再整晒啦。呢把刀我真係好好奇，我咪可以轉成槍嘅。最好就唔好啦。爛位1、爛位2、爛位就咁樣咯。我哋開打啦。咁樣將佢哋全部升晒咧，應該好容易打咗出去。準備完了好似未瞓醒咁樣。ウォーミングアップでもするかこれでもらったこれで又轉翻把刀翻嚟。雷鳴の孤獨轟け一路落去嚟咧，我就會轉刀嘅。懸命が聞こえる但係又用翻呢把咧，又轉水屬性刀。SSR 嗰把刀好勁。こいつのレベルはかなり高そうだ喂，紅冰同嘢。我
我用呢個就會見到佢兩啲嘅屬性啦。要用嘅人呢個。我嘅矮人死。僕にお任せだ。おい、呼んだか。悪くない戦いだった。咁今日我哋就到呢度啦。咁總結嘅話，我哋就大約一個故事啦，同埋試咗一個嘅關卡，試驗關卡，然之後一個嘅。咁想見到我玩咩遊戲，記得評論咯喎，你哋評論我都會睇喎，係啦，同埋提醒大家，聽日咧會上映 Roblox Doors 嘅1至30關，即係由第一個新手嘅酒店開始，去到 Sigurd 嘅嗰個人嘅追逐節嗰度。哇！今日喺呢度啦〜